日想同大家咧介紹下呢一支咧藍色提亮液啊，日本咧都興咗一排㗎啦。咁我自己呢支咧就喺日本買嘅，咁咧之前喺日本買咧都係要行咗好幾間啦先至揾到佢㗎。咁啊香港咧一直都未見到有佢可以喺藥妝或者啲鋪頭度見到嘅。咁佢呢個刷頭啦，咁佢咧可以做到嘅效果咧好好㗎。佢咧試少少俾大家睇啦。平時我自己就點喺邊啲位咧？點喺個鼻梁啦、眼袋啦，跟住咧就會印開佢啦。如果你有粉撲咧，可以用粉撲嗰啲印開效果就更加好嘅。咁呢個效果咧係好薄㗎，唔乾啦，出嚟個效果咧都係滑身嘅。咁咧佢平時可以遮到少少黑眼圈啦，同埋睇落咧你成個膚色咧都會白咗嘅。你放喺啲光位度咧，佢會自然咗嘅。睇落而家白咗一度嘅，同埋有少少靚身嘅光位啦。咁我自己都推介咗俾好多 fans 㗎啦，但係咧佢哋喺香港又未揾到，成日都話要揾代購。但係咧今次咧我就喺松本清啊，咁咧現場咧係有大量呢個藍色提亮液嘅，係大放咗勁多，跟住仲有其他化妝品啦，都喺度做緊特價㗎。咁啊，其他化妝品之外咧，佢仲有呢個日本新嘅啲果凍唇膏啊，都已經上晒架啦，超正啊！